奶奶啊，幫佢帶翻個球啊！唔該。好彩仲喺度。老公你翻嚟啦！我手同我大佬手你認唔到嘅咩？我就話係喎。冇發冇㗎。喂，我今日咧喺插花班嗰度插咗盆芎藥花嗱，借花敬佛啦。哇！實在至靚啊！多謝。有咩幫得手啊？啊，幫我發2隻蛋啦。OK。要黃色嗰啲蛋，唔要白色。黃色嘅咧，我哋上個禮拜買㗎，食咗先啦，我驚壞。係啦，我知道你賢良淑德，井井有條，錢家有道，心廣體盤啊！你大佬正咯，娶我翻嚟，員工又冇 OT 又冇，商量又冇，遣散費又冇，又唔辭得工喎。仲要服侍埋嗰2位董事長。難為你咯。鬼叫我中學畢業嫁俾你大佬咩？又唔轉得老細。Hi， 各位聽眾，我係常歡。阿歡點解今日會做晏晝節目嘅？係啊，因為我有位同事戇居居咁步入咗人生嘅墳墓。玩結婚啊，即係，所以我咪幫佢頂住先啦。首先我要同我屋企嘅大嫂講聲對唔住，因為我唔可以翻屋企食你嗰餐結婚週年紀念。咁對個死仔刨對你都幾好啊！梗係有你心啦，邊個唔想喺屋企你食翻餐安樂茶飯得㗎。大嫂，雖然我人唔喺度，但係一樣可以送翻首歌俾你聽。Music。